上一集帶住 Insta360 Go Ultra 去咗布拉格影歌劇院、軍團橋、跳舞房子、卡夫卡頭像、夜探天文鐘同埋舊城廣場。喺呢一集我哋繼續睇下佢究竟啱唔啱旅行用。食早餐就咁行過去。Morning， 係我飲蘋果汁好啲咯。我飲茶。呢間酒店食早餐嘅地方都算幾靚，喺中庭位置上面有個玻璃天窗，位唔算多。而家見到嗰兩對門都係房嚟嘅，怕嘈嘅話記得要求唔好住地下嘅房。用磁石吊墜將 Go Ultra 黐喺心口，稍為污前少少個身就可以影晒成個自助早餐。選擇唔多嘅，未必啱餵食嘅人。試下嗰個卷好似幾好，我真係全部甜嘢嚟嘅。唔用冇夾夾相機係因為唔想太過影響到其他住客，但換來嘅就係相機角度唔夠低，去影到自己夾嘢食，有啲奪啊！醒目少少就烏低少少個人，叫做可以影到你夾緊啲乜嘢嘢食。最中意食呢就係煙肉同腸仔，超級唔健康啊！但老實講，唔係旅行 YouTuber 嘅話，呢啲片段又有咩用呢？呢個 shot 臨場感十足啊！帶 Go Ultra 嚟影值回票價嘅。食物區唔太光，但又唔算太暗。用 Go Ultra 影畫質冇手機咁靚，但要將手機黐喺心口又冇咁容易。繼續用我超中意呢個視覺去影。埋位將 Go Ultra 擺喺帽上面向下影，呢件 cake 幾好食嘅。影酒店早餐好方便，畫質都夠做，又唔影響其他人。呢個位唔係好靚，但我哋要行去電車站揾22號電車，先落 Tesco 買支水。細支呢方面啲攜帶。呢個會太細啊！而家出發去布拉格城堡，睇下喺交通工具裏邊影成點。電車啊，都幾靚喎呢邊，仲有掣撳。呢個咧就係頭先 Vanity 嗰個機。搭電車個體驗幾好，雖然要企，但唔算太逼。上城堡嗰陣要爬山，窗夠大又可以睇風景。話咁快就到咗，落車準備同佢講拜拜。拜拜啦，22號車，好型啊佢，阿叔就一坐咯。過對面啊，阿叔都過咯，過咯。白遮都過。係咯，好多人啊，去城堡。係喎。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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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但係而家背光，點解個剪影啦？城堡外邊企咗2個士兵，呢度都有換兵儀式睇，但我哋嚟到時間唔啱就冇等到，好佩服佢哋好專業咁企定定俾人影相。由室內行到室外，好天嗰陣 Go Ultra 嘅畫質冇乜可以挑剔，冇晒之前高系列畫質，梗係爭啲嘅感覺。哇，好大個啊！睇下佢。哇，好勁喎！因為好 impactful。講緊呢個有900幾年歷史嘅聖維特主教座堂，你睇下幾晒2位小姐嘅影子幾強。呢啲真係正面。可能係啊。當時我帶埋迷你3腳架自拍棍2.0去嘅，擺喺地下影咗條幾靚嘅 time lapse， 相機細腳架細冇阻住人。無端端有個花園可以行去。喺呢度睇到 Go Ultra 打開咗運動 HDR，keep 到室外冇爆晒光。Zoom 咗 2X 可以將遠處嘅教堂頂拉近少少，壓縮畫面，唔使下下大歪鏡。繼續做運動 HDR 同埋 Flow State 防手震嘅畫面示範。入嚟老皇宮啊！城堡入面有2個皇宮，唯一開放嘅係舊皇宮，掃張飛上面個 QR code 就可以入去。入到嚟好快見到弗拉季斯拉夫大廳，舊時加冕儀式、慶典活動、武士比武全部都喺度做。歸為重點景點，呢度有時候都會塞車。揾到條橋啊！哦，好啊，果然係城堡啊！都係 Go Ultra 運動 HDR 宣傳片，哈哈！睇完幾間房之後，都會連接翻個大廳，咁樣就睇到個樓底有幾高同埋天花有幾靚啦。呢度冇動線啊！部機夾喺帽上面影出嚟個畫面比較容易令人頭暈嘅。之後就入咗去聖佐治教堂，又係要掃 QR code 先入到嘅教堂。哎呀，玩得 Go Ultra 就最好唔好孭 sling 袋，好容易好似咁樣入鏡。反對人哋着黃色衫出現，好多係啊。呢個教堂本身唔係好大，但勝在有得坐下。用快鏡帶大家喺教堂裏邊行一個圈，呢度比較暗。睇到影出嚟嘅畫質冇咁靚，擺部機喺心下口就可以專心咁參觀，都有佢嘅好處。嚟到城堡嘅重頭戲，入去聖維特主教座堂，好似冇乜衣着要求咁喎。入到嚟先解決一個100萬嘅問題，就係喺教堂裏邊開唔開 Pure Video 模式好？普通影片模式 HDR 開咗，Pure Video 模式就係咁樣。需唔需要開呢？
留言講下你用 Insta360相機喺教堂會唔會開 pure video？ 我選擇咗用普通錄影嚟影，為咗影闊啲用咗自然廣角，會犧牲少少打橫嘅線條。咁多人影呢邊，定有嘢睇？裝下先，影呢幾嚿嘢。啱有太陽照落嚟，2X啊，啱好。作為捷克最大嘅教堂，佢真係唔少嘢，影晒4面俾你睇啊！第2面、第3面、第4面。住喺意大利嘅我去過唔少教堂，呢個絕對叫得做靚。冇用外置3軸穩定器，就咁扮用路軌影，打橫 slide shot 都扮到下嘢嘅。可能喺呢個教堂入面，每個雕塑、每塊玻璃、每個擺設都太靚啦。入到去教堂最入面嘅轉彎位，竟然大塞車，唔喐咁滯。原來有條好窄嘅路，啲人對呢件嘢好有興趣，個個停低影佢，所以塞住晒。So far Go Ultra 喺教堂入邊咁暗都叫 handle 得到。紫色嘅窗。紫色嘅人，我知道用 Ace Pro 2影會靚啲，但始終唔係穿戴式，帶去旅行嘅動力會少啲嘅。特別好似我呢啲唔算太追求畫質嘅人，Go Ultra 夠做嘅，同埋始終外觀設計靚仔，正機身上面又冇 logo， 啱旅行用。如果呢啲實測片幫到你，下次買嘢記得用我喺官網嘅專用購買連結去支持我。多謝，我哋繼續出發去室外，去城堡另外一個景區。啊，呢度就係 Golden Link 啊！哦，咁樣呢個就叫做 Golden Link， 裏邊有啲咩睇啊？民間小屋啊，有幾間屋仔俾你喺入邊穿來穿去，有時候會塞車。好窄啊！呢啲時間有個帽夾咗好多啦，爬落嚟都冇問題。但你每行一步做出嚟嘅上下震動，都會錄入埋部機嘅畫面度，唔夠光嗰陣畫面會跳。啲人抌錢落嚟嘅，有港幣喎，見到係嘛？錢啊，10蚊。Hello。之後去兵器室睇下當時打仗用嘅盔甲同武器，再用隻 Action Pod 去睇下影得啱唔啱位，入埋去個行刑室睇下當時嘅刑具，就叫做行完黃金小巷呢個景區啦。個城堡高居臨下，除咗啲景區，戶外嘅景觀都好值得影。影風景，去，啱啱影到。算係機身細嘅好處，但老婆話唔使影到咁辛苦，因為之後下邊個位更加開揚。真係喎，哇！呢度真係唔使逼喎。哦，好靚啊，勁啊！又望出去係靚嘅，梗係要 zoom 埋 2X 睇下 Go Ultra 畫質收貨啦。想喺城堡周圍影到咁靚嘅景，就一定要好天先過嚟。當日我哋好好彩，有 Toy Story 一樣咁嘅雲，夠晒靚啊！呢啲位 XDR 都幫唔到你。有個男人咧，將所有凳嘅位踩過晒。有部防震咁鬼厲害嘅相機，當然就要幫老婆影下呢啲靚靚 shot 啦。呢下扮 slider shot 就影得唔靚仔啦，個水平喐咗唔夠平。呢下我就嫌佢曝光由暗變光改變得唔夠 smooth。之後就行落去食豬手，好金嗰條樓梯啫，唔係少嘢喎。落去都辛苦，上嚟都會啱。餐廳名就 show 咗喺畫面，好多人食要排隊嘅。建議你12點前好嚟到啦。啖啖肉嘅豬手港幣170蚊到，加個沙律就夠我哋2個人食。最後仲叫咗個啤酒味雪糕，好特別嘅。呢一間餐廳大推啊！跟住就去藍色連儂牆睇下。喺80年代，後生仔嚟呢度表達佢哋嘅不滿，而家就變成咗個網紅打卡位。至於幅牆靚唔靚就見仁見智啦。中途見到啲得意嘢，立體嘅路牌，行過去睇下，拱出嚟㗎，見啊，拱到幾勁。急急腳影 time lapse 行去河邊，為咗影一堆企鵝，幾搞笑。下個景點有啲遠啊，行唔到，所以喺度等電車，順便睇下呢部靚嘢。我哋部車啊，15號啊，等咗15分鐘嘅15號。有冷氣啊，我哋。嚟到北面一個山坡公園，可以由高處望到布拉格全景同埋布拉格3條橋 1X 2X。喺呢個情況就會發現運動相機 zoom 得唔夠遠，都係用翻手機影會好啲。跟手就試搭埋呢度嘅地鐵，正式進入地鐵站。呢度嘅公共交通網絡係幾好嘅，買飛嘅。哇，好深啊！好深，好斜，好斜，好驚。但好慢，成日都話香港地鐵係好快。好似啊！設計到四四方方，同我預計嘅蘇聯社會主義建築好相似。係啊，我哋係1號啊！哇，係咯，成個 Matrix 啊嘛！
紅色車身好 sharp 醒，阿叔做乜好似香港啲阿叔阿姐咁心急上車？嗱，撞到人啦！入到嚟同歐洲其他地鐵都好相似。嚟到國家博物館都係睇下個建築外觀，冇入到去。玩到日落時分，又係靚光嘅時候。Go Ultra 啲 lens flare 係綠色嘅，睇落都幾明顯噶。再去河邊有140年歷史嘅 Cafe Slavia 食個晚餐。唉，唔係啦，番茄湯。啱我嗰個勁熱嘅湯。係喎。下一集帶你晨早靚光影查理大橋，同埋登上天文鐘睇風景。即刻訂閱啦，有新片你就會收到通知。撳呢度可以睇翻 Go Ultra 布拉格實測第1集。我係阿 Nick，下次見，拜拜。